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講飲講食呢，就今日初一，就我哋去呢個福祿素食食齋。咁啊，呢個咧係松仁玉米，呢個烤燒鴨齋嘅。呢度咧係豆乾芹菜。呢個咧山藥雲耳，素肉包，腰果素雞，呢個糙米飯，呢個叉燒，變裝飾啦，呢個入邊嘅裝飾之一。呢個八方發財，八方進財唔係發財。呢個內部嘅裝飾，呢個台面，呢個將近出門嗰度，雜角嘅裝修好。今日介紹到此為止，吃喝玩樂呢，就今日嘅食齋。咁待日去邊度試過呢，就再介紹俾大家啦。恭祝大家生活如意，合家平安，開開心心食一餐。拜拜。